来到广传媒频道，何立茂同大家主持广传谋论。咁啊，呢个礼拜都要同大家跟进一下喺台湾呢个美国众议长佩洛西访问之后嘅后续反应。咁大家知道啦，呢个后续反应就系、是、佩洛西嘅脚步一离开台湾啊，转去南韩，飞到南韩都未到，中国咧就宣布喺台海嘅周围。即包括台灣的東邊的海域分了六個區塊就搞這個軍事演訓，很怪，又不是演習又不是訓練、啊、是叫演習和訓練演訓、怪詞盡出，但是不能夠排除根本就是一個軍事的動作，是一個威嚇恐嚇的動作、在台灣的上空呢，即差不多去到大氣層啊，幾乎等同外太空咁樣射啲飛彈越過台灣，包括台北嘅上空，咁啊射向都東海，即係唔係東海，即係台灣嘅東邊嘅海域。咁啊，解放軍啊立時喺全世界嘅人士眼中咧，就升格為炸魚王，因為咧冇靶船，就係、是、射落海嘅啫。嗰邊亦都唔知佢係。即係個目標係打邊條魚啊？打三文魚啊？亦或打呢個鯊魚啊？咁啊，總之就喺台灣嘅海岸咧，就發現好多死魚啦。呢、這個咁樣嘅軍演，亦都令到數學界咧得到一個驚天嘅方程式：三小時等於三天。唔係講好咗八月四號到七號啊，甚至八號搞呢個軍事演訓嗎？其實一開波，八月四號中午後面的三個小時，三個多小時就話圓滿結束，話所有的目標中曬。但是呢，大家看到的就是啲動畫啊，中國方面放啲動畫出嚟，就喺度宣揚啊，今次演訓點成功點成功，完全冇任何具體的啊。一個無人機也好，或者是軍機，或者是中共的偵察機所拍到的，即是演訓的壯觀場面，即是大龍鳳一場。這次這樣的三小時等於三天，那麼就匆匆收場，據說呢就因為一個演習呢就暴露了中共的一些軍事的參數，參是參加的參，這些參數即是說數據，即是說你大數據已經被美國、日本、台灣甚至其他國家不知名的啦，你知啲收集軍事情報唔會過俾你知，包括派一啲偵察機啊，派一啲無人機啊，就收集你一射出嚟咧，人哋就已經即係嚇一分鐘已經知道你邊度射，射啲咩彈，射向邊。咁啊，中共解放軍發覺哇唔得了，即係再搞三天落去，咁咪即係等於哇！裸體演訓啊，就唔係真係威嚇台灣，嚇到鼻哥窿都冇用，就即刻 cut off 叫停啊！咁啊，即係雷大雨小啦。咁啊，仲有五枚嘅彈道飛彈咧，就射咗落去喺東海對出嘅日本專屬經濟水域。咁啊，日本就抗議，但係中國。外交部可以話：，中日之間並冇就呢個海域界線達成共識，所以唔存在什麼日本嘅日方嘅專屬經濟區可以咁浪例嘅。人哋嘅專屬經濟區已經啊，何謀所知，二三十年至少喺我哋八十年代已經做新聞嗰時，新聞界嗰時已經知嘅。好。咁啊！呢次咁樣嘅佩洛西旋風咧，就搞出解放軍一個虎頭蛇尾嘅，即係所謂圍堵軍演。結果咧就低低到又慣一鋪嚇，匆匆收場。咁啊，即係我嚟向國內嘅小粉紅交代算數啦。咁啊，呢邊太平洋即係東亞就搞啲咁樣嘅軍事上嘅鬧劇。咁喺法國方面咧。駐法大使盧沙野咧，亦都有新搞作。咁啊，大家知道盧沙野咧，而家係
中國駐法大使，他是在3號晚上就表示，若果統一台灣之後呢，就要進行，就在島上進行再教育，等台灣人就變成愛國分子，這個國家是 PRC 啦，難道你還奢望我統一之後你還有 ROC 中華民國咩？今日呢番言論咧，就真係好似另一夥啊！嗰邊就係配旋風，配洛西旋風啦。呢邊就係導導彈，整一個咁嘅言論導彈啊！咁啊，引起抨擊，因為佢觸動到再教育呢個字眼。咁啊，原來咧佢係當地時間3號晚上咧就接受呢一個電視台訪問嘅，咁啊又回應。刚刚讲的佩洛西访台的事，他就觉得访台呢，即佩洛西访台呢，就是搞一场不必要的挑衅，就认为呢统一了台湾才是气辱啊，然后呢就进行全岛再教育，于是呢大家就变成爱国分子，统一大业不是土地的统一，是人心思想都統一，這個我講的啦，當然我是解釋他那個再教育嘛，因為這樣就令到台灣島的人以後即不止被統一那代，世世代代都繼續支持統一，引起反應啦。歐洲議會安全與國防小組的委員會主席就推特上就話：哇！對於呢啲因為裴洛西訪台而感到憤怒嘅人，我建議佢哋咧將怒氣保留俾呢一位中國大使盧沙野嘅言論，好荒誕啊！完全係唔照顧台灣人嘅感受，要強行統一啊，便即係聲言啊，公然聲稱要再教育真係好令人憤慨。咁啊，領導歐洲議會啊，就參與呢一個，大家知歐洲議會而家同台灣咧就越行越埋啦。嗱，呢領導歐洲議會參與英國脫歐談判嘅比利時前總理這個維霍夫斯基維霍夫斯達就話咧，獨裁政權就唔能夠接受，甚至不能想象人民想生活喺自由之中嘅。佢硬係要想住再教育，言下之意就係壓迫同埋洗腦。千萬小心，台灣、烏克蘭、歐洲，最尾嗰句即係話，你講台灣再教育，你今天烏克蘭又俾俄羅斯侵略，下一個歐洲會變成呢啲獨裁政權嘅目標物。美國國會議員亦都係個反貪顧問阿馬沙羅就話：嗱，呢啲種族滅絕啦、再教育啊、勞動改造啊，喺極權之惡嘅新世紀之下。看來一切都正常化了，這個反應就是觸動到歐洲人的神經，大家知道歐洲人在第二次世界大戰就受到希特拉的納粹思想，當時是叫做 國家社會主義，在德文就變成 Nazism 譯出來就變成納粹，實情的意思就是國家社會主義，你看看當時1917年蘇聯十月革命之後那種社會主義風靡全球，連歐洲這些納粹的一個發動人希特拉都深受社會主義的一個思想的一種衝擊不過呢他就不是搞蘇聯那種，他搞德國式國家社會主義 State Socialism，咁就變咗納粹黨，因為納粹黨喺30年代中一路橫掃到40年代中，即係1945年，即係戰敗為止嗰十幾年就係令到歐洲人咧痛定思痛啊！今天就係因為佢哋都係講再教育、思想改造仲甚至將不能改造或者係難以改造，以至到。即係納粹黨認為呢啲威脅佢生存嘅，例如猶太人，要將佢種族滅絕、大屠殺（Holocaust）。
嗱，歐洲人一聽到呢啲，再假如咧就真係，哇！離地三丈咁高嘅彈道。咁啊，講翻法國方面咧，法國嘅政治學者啊，這個 Bruno Tetras 就話，中共可以只靠查維斯，即係委內瑞拉嘅獨裁者，俄羅斯嘅普京同埋敘利亞嘅阿薩德嘅崇拜者嘅不老友誼咁啊，即係話佢哋呢班人咧，冚唪唥都係自稱為王，而且暗示佢哋自認自己係上帝，可以去改變人嘅思想嘅。曾經被盧沙野罵過係小流民嘅另一位法國嘅政治學者叫邦達茲，就發出推文，就話台灣人已經從獨裁政體同埋單一思想體系解放出嚟，找到自己的身份認同，形成了多元化的觀點。盧沙野家就說要再教育台灣人，就因為台灣的現實令到北京害怕。真的要何立茂真的要幫我解一下，為什麼台灣的現實會令到北京很害怕呢？就因為兩岸在個體制競賽來呢，即是一個民主體制，一個專制的體制，在過去的70年的比賽，即是以中共成立計算，70多年的體制競賽來說，台灣這個體制的韌力、生命力和它的影響力，以至到它的持續力，是遠遠優勝過對岸的一個獨裁專政體制。為什麼這樣說呢？因為對岸是要靠一個人發功去領導14億人，或者是十幾億啦，現在真係人口，大陸的人口現在真係一塌糊塗。有些就話邊度有14億啊？12億都講多了你。有些話可能真係10億多啲嘅啫，作大咗嘅啲人口補習。好，唔好講人口，一人領到14億人，同台灣2300萬或者2400萬嘅人口去督促一個民選嘅總統蔡英文。啱啱倒轉，台灣就用民主選舉輪流普選，即係定期普選啊，輪流坐莊，定期普選啊，噏錯咗，唔係輪流普選，定輪流選舉就即係輪流坐莊，定期選舉就輪流坐莊，係講啊亂曬龍，即係話你坐上去嗰個一個人，即係而家總統蔡英文，係啊，你係一人揸莊啊，不過咧，你是受到全體選民的 mandate 一個的授權，在授權指定任期之內，唔該交足功課，交唔到功課，到時到後再選舉嗰時咧，你可以被踢出去嘅，窩勾你嘅。咁呢個咪就民主選舉，是一人揸莊啊，不過有選民的督促，亦都有新聞界的監察。更加在議會入邊有政黨的制衡啦，即係有不同的聲音，同對岸的體制比較，過去嗰70年台灣的優勢盡現，因為佢係同普世價值係完全接軌，同對岸係同普世價值啱啱係互相對立嘅。咁你話？全世界最多的國家是什麼體制啊？當然不是獨裁專政啦，當然是自由開放的有民主選舉的體制是主流啦。唉，是人是鬼啊，你看看世界的政治那個版圖啊，就清清楚楚。說回這裡這個盧沙野這樣的講法，一句再教育呢，令到好多人即係相當之震驚啊！你喺駐法大使講啲咁嘅説話，其實呢個盧沙野亦都曾經做過加拿大嘅大使喎，全權大使嘅喎。佢做大使嗰時，佢已經即係言論好鬼激嘅咯喎，已經令到當時大家咧就覺得哇，呢個真係戰狼嚟嘅喎，係好似比王毅
仲王毅嘅、哦。咁啊，因為你出到再教育一詞咧，就令到頭先我講，令到人哋有一種納粹集中營嗰種哇歷史嘅陰影即刻浮上嚟，亦都係出現蘇聯嗰種大家知道啊，古拉格群島啊，即係蘇聯嘅作家蘇辛尼津寫嗰本《古拉格群島》，就係講集中營。毛泽东时期又是有毛泽东式的劳改营，这些都是在教育的。重要大家还记不记得在49年之后有大批的国民党的行将亦都要接受思想改造，当时有战犯改造所，其中一个很出名的国民党的行将叫做沈醉，他也写了回忆录，当他放了出来之后，咁何林茂喺80年代初咧，參與百姓半月刊嘅執行編輯工作嗰時咧，亦都編過沈醉啊，交嚟百姓嘅佢嘅回憶錄啊，連載嘅啊，戰犯思想改造啊。咁所以對於共產黨嚟講，思想改造係佢哋認為可以取代上帝去做嘅嘢嚟噶，佢哋係等同上帝去改造人，令到人民喺靈魂深處可以爆發革命嘅。咁啊，巴黎政治學院歐洲問題專家阿 Patrick Martin Jennier 咧就話：對2300万嘅台灣人再教育，就等於將台灣島整個變成一個大集中營。哇！一語中的。哇！呢句説話，呢個 Patrick Martin Jennier 咧，真係不愧係一個歐洲問題專家一。就講就中，即係話將成個台灣島變成一個超大集中營。咁啊，呢種講法咧，即係大家歐洲人咧就好理解，即係盧沙嘢呢啲咁嘅講法咧，係基本就違反普世價值，係喺現代社會咧係不能夠接受嘅。啊，因為你會令到即係歐洲人，亦都係西方社會嘅人咧，就好擔心啊，中共對台灣啊，無論你民統，即係話唔係打仗。或者係武統，即係軍事，用軍事嘅方式去將台灣納入自己版圖之後咧，都會出現大規模嘅洗腦、大規模嘅思想改造，亦都係全面嘅政治灌輸。一係就似而家香港喺2020年7月國安法實行之後，今天改教科書改曬大中小學要。一定要國安教育，不合格咪畢業，大學都不免。呢啲就係鑑粗嚟，係將共產思想要好似晶片咁植入去香港人嘅心入邊，由幼稚園開始一路直到去大學畢業。你諗啊，嗰十幾廿年啊，大學畢業過咗20歲，係不斷俾佢去再教育、再教育、再教育，教育到變成一個。好似容海恩呢啲咁樣嘅款式嘅人，得閒就登報聲明脱離關係，得閒就公開發言，同你劃清界線，同你勢不兩立。中共就係要訓練呢啲唔係人類出嚟，係叫做非人出嚟，係冇曬普通正常嘅人倫，冇曬普世人類嘅。道德良知冇曬正常世界嘅做人嘅良心，只係得一個忠心向黨。而個黨呢已經被好多人講係一個跨國犯罪集團㗎啦，即係話要你加入一個政治黑幫，然後咧守幫規，唔好再守其他呢個幫黑幫以外嘅規矩，即係而家世界上。正常的人類秩序，正常的國際的做事做人，或者是啲契約精神，可以不用守的，就是守幫規得了。容海恩就是幫規的最新的人版啊！中共而家在香港就做緊呢種巨大，將香港全面新疆化。新疆化就話。再不聽話呢就會定點送你入去再教育營，
所以一听到再教员咧，梗系新疆嗰只。如果唔系咧，就一定系秦城嗰只。秦城嗰只就系政治犯，教而不善啊嘛。喺共产党眼中，教你做中共人教唔掂啊嘛。咁啊，唔该你去遵大陆。再唔系，就好似刘晓波咁，坐穿个牢底，即系监牢个牢啊，坐穿监狱，然后咧坐到你病死为止。话知你系诺贝尔和平奖得主，嗱呢种咁样嘅啊，想话改造人类思想嘅，即系将自己代替为上帝嗰份工作，中共有呢种咁样嘅初心，系要赤化全世界，将全世界改造好似中共呢啲咁样嘅非人嘅族类，都唔系族咯，非人嘅一种物体。好得人驚，咁啊，因為到最尾都會出現種族滅絕、文化滅絕。嗱，而家香港文化滅絕行緊嘅啦，香港話方言嚟嘅啫，唔係講大話嘅方言，係地方語言，係方言，所以唔識普通話，好似教育局長蔡若蓮所講，好輸蝕噶，好吃虧噶，好吃虧噶。唉，一个人又识普通话，又识香港话，又识客家话，又识潮州话，又识英语，有咩吃亏啊？识多啲语言有咩吃亏啊？点解要定于一尊，其他不准讲，不准再宣扬，要专讲普通话啊？海外叫做国语啦。就是因为他要思想改造。当你个个都讲普通话的时候，你就那种地方语言，例如香港话，例如台湾闽南话，啊，你就没了本土意愿，于是你就没有本土意识，你的本土思想就越来越淡薄，于是你就没有一种地方思想了，全部都一心向中央。一心向住呢个中央政府，即系话大一统，唔系领土，系思想，系人心。嗱，呢啲又系定于一尊，又系即系叫做再教育嘅结果。嗱，香港而家做紧啲东西，咁而家讲再教育咧，大家真系要睇睇新疆。其实2014年咧，中共就喺新疆大肆开展再教育营啊！再教育营佢而家又喺度改咩？系咪咩啊？啊咩职业？職業培訓啊，嗰啲即係啲名目任佢講，到最尾佢都係困住嗰啲人數以百萬計，全世界都知啦，就係要佢哋放棄宗教，原來嘅宗教伊斯蘭教，甚至放棄佢哋嘅種族身份認定，即係話身份認同都要改埋，以至到呢個宗教入邊係唔食豬肉嘅，要。夹硬喺食物入边浸入去猪肉，强迫你食猪肉，改变埋你，即系甚至人哋嘅教义系流苏嘅，胡苏，但系佢就强迫人哋剃呢种咁样嘅监人乃后，呢啲强制性改变人哋嘅文化思想、宗教习俗，呢啲系反人类罪行嚟噶。啊，佢又叫再教育营，一路啊，2014年已经搞。到今天8年之後都仲係繼續搞。2014年就係習近平上台，真係開始執政嚇，1至2年。呢個就係習思想嘅精髓。而家睇嚟就喺香港橫空出世啦。自從國安法橫空出世，跳過越過立法會嘅立法程序，基本上係不容討論，直接由人大常委會。移植好似晶片咁移植落香港，而且要取代你基本法，以至到废咗你，变相废咗你普通法。呢、这个就系用人大常委会植入呢个国安法嘅晶片，跟住再将呢种国安教育又好似思想晶片咁植入去香港嘅下一代。咁即系2-3代之后咧，香港就完成咗再教育嘅过程。然後咧，成代人咧係咁先，
已經沒有了正常香港人那種普世思想的框架，融入了什麼大灣區都不知道，融入了大中共的一個意識形態，挺恐怖的。這些不是恐嚇大家，盧沙野是有往績可尋，他直頭在2019年他1月9日發表在加拿大，他當時駐加大使，在加拿大渥太華的《國會山時報》發表文章，他的結論就很簡單的、這些是極左的思想，即不能夠不跟大家介紹。他的結論就是某些人所以習慣於傲慢地採取雙重標準，即是罵西方啦、歸根結底還是西方中心論和白人優越論在作祟，在這樣的語境下，法治只不過是他們實現政治目的的工具，是在國際上推行霸權主義的遮羞布罷了。如果將法治改造再教育，中共推行的再教育，現在我改他那個結論以形換影，如果再教育都不過是中共實現政治統治、政治鎮壓的工具，亦都在國際上愛來為他改造人類靈魂的一個遮羞布。所以中共改什麼再教育人、什麼職業培訓啊，這些全部都是語言藝術，到最後他不是外邊，是他是想在你靈魂深處爆發革命，這個就是中共恐怖的地方。土匪流氓強盜穿了西裝打了領帶，思想的深處都還是流民土匪強盜，沒有改變70年，只不過就更厲害，有了高科技，有了其他的監控技術協助，做得更加精準，做得更加細緻、利用大數據，例如華為，所以西方很責使華為這些，因為如果你全世界主要的國家用了華為之後，即是說將他那套思想改造透過高科技植入了各位的家，即是你家裡面你的大數據就變成了中共的大數據的網絡的一部分，即是你的言行、你的起居生活都不用條反條例修訂了，直接已經在中國某些地方已經全世界一清二楚。這個就是赤化世界的高科技手段咯，不是槍槍炮炮啊，各位，就是透過這些這樣的晶片，真是 hardware 的晶片，就將政治的晶片植入了各位的日常生活裡面，無所逃於天地間，大地在我腳下，中共這就是中國夢了。好，今天呢荷里茂從佩洛西講到盧沙野在法國又再殺野，看到中共呢的思想深處就是要赤化世界，他都不惜撕破臉皮不怕給你知，是啊，我就要改造你，即是說他現在講台灣人要再接受再教育，即是說香港現在在做再教育，所以香港已經沒有一國兩制了，行緊再教育真是香港新疆化，不是 future tense， 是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是現在進行式啊！之所以移民潮咁洶湧，之所以走資潮咁澎湃，因為唔想做再教育、被再教育嘅對象啊嘛！好多人今日講住咁多，多謝各位收看，咁希望大家啦如常支持港傳媒嘅頻道咧，撐1000松啲咧就到100000大關，衝上100000大關係一個新境界，亦都係顯示各位網友嘅強烈支持。希望大家欲成其事，新嚟睇嘅記得 subscribe 我哋。
睇開嘅記得撳個 like， 輕輕手指一觸就功德無量，令到個片更廣泛，得到更多人睇。share 出去啦，留言表示下你嘅態度，同埋講下你嘅諗法，或者係啲乜好建議。何林茂好多謝各位幾年嚟熱情支持，亦都希望大家一如既往撐我哋呢啲獨立媒體。海外係無所畏懼嘅，因為我哋自由社會，生活喺開放嘅空間，只係講我哋自己相信正確。我哋唔需要講大話，因為講大話咧，各位唔會 subscribe 我哋嘅。如果我哋係用一啲不盡不食喺度誇眾取寵，或者係欺騙大家咧，大家嘅眼睛耳朵，但眼睛嘅雪亮，耳朵係好靈敏嘅，咁大家會知道邊啲值得信賴。希望大家唔好放棄推廣出去啊！下次再傾，拜拜。